人咧就好難講啦。衰啲同講唔到啫，抽濕就知啦。好，抽啊！咪你講啦，你先講哦，呢支豬叉咧就係我嘅，都話俾你聽。話你呢排經常食人件嘢，就係捉唔到隻老鼠入嚟㗎。我執㗎咋，我冇偷你啊！執，頭先又唔見你攞翻出嚟，而家人贓並獲啦，做乜又搞掂？都要改下壞習慣㗎啦，講嘢都唔聽。係啦，點解你硬係咁貪心嘅啫？我求你哋放過我啊！我冇下次㗎啦。社工，我要拉佢見官。要啦，呢啲人啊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嘅。我哋接單人俾人拉咗去官府出死梗㗎，求你好心放過我。你哋呢啲蝕單人都講好心嘅咩？冇得講嚇！你到底要點樣先係過期啊？做咩啊？我嚟向你求情㗎。求情？求咩情啊？係咁嘅，我哋喺工場度捉到桑田佢偷嘢，咪諗住拉佢過官咯。冇啊！